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Ningsih Sulistiawati，幾多歲啊？ 34歲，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啦，結咗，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一個仔，一個仔幾多歲啊？ 14歲。哦，好大個啦。而家喺印尼係啊，邊個照顧啊？我媽媽媽咪，咁你老公喺邊度係啊，做嘢啊？喺 Brunei，我本來都係做喺中東係咪？Middle East 係咪啊？係啊，好，咁你以前第一個老闆係喺香港喺邊度做啊？沙田啊？係啊，喺沙田2年，沙田2年，呢個沙田照係，顧乜嘢啊？第一個老闆有公公婆婆，健唔健康㗎？健康，健康，你幫手佢哋做乜嘢啊？有清潔，清潔屋企，煮飯咧？係啊，有煮飯、買餸、洗車咁樣。好。咁你第二個老闆喺邊啊？喺沙田圍，我都喺嗰度。係啊，呢個做沙咗幾耐田圍啊？咧有4年， 4年咯，我睇下先啊。係呢個係幾多年啊？20202017係咪？唔緊要，你第一個老闆2年，第二個老闆就4係啊，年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，沙田圍呢個照顧乜嘢啊？公公婆婆，都係公公婆婆。係啊，好，咁呢個健唔健康㗎？慢慢行，公公咧慢慢行，婆婆慢慢行，慢慢行，咁要唔要幫手沖涼㗎？係啊，你要幫有幫手手㗎？沖涼，係啊，幫手沖涼2個，兩個都要。係啊，屋企有幾多個人啊？ 2個，我公冇仔公婆婆女。冇，好啊，咁要唔要推輪椅㗎？換片咧？有推輪椅喺出邊有推輪椅喺公園咁樣行咁樣。好。有扶撐咁樣，有坐輪椅，你一個姐姐就係呢個？一個我自己。點樣推2架輪椅出街啊，姐姐？啊，又喺出邊咧，公公自己，婆婆喺屋企咁我樣。一個一個咁樣出街。係啊，一個，2個唔得啦，又係咯，一個。又唔到啦，係好啊，咁你自己去買餸係咪啊？係啊，好，冇問題。咁呢個第一個2年沙田，第二個4年，第三個老闆咧？係啊。3個老闆喺大窩口，大窩口呢個幾多年啊？做係咗2年，呢個照顧乜嘢啊？婆婆一個。婆婆幾多歲啊？ 98，哇，好大個咯喎，好老咯喎，婆係啊，婆。我98歲婆婆，咁呢個婆婆佢識唔識行路㗎？有行路，跟住咧佢又唔記得咁樣啊。有時唔記得嘢。係啊係啊，咁你有要幫手乜嘢啊？做乜嘢啊？幫手沖涼、食飯咁樣。你使唔使餵佢食飯㗎？係啊，俾佢食飯，嗯，佢唔記得嘛，佢飯都唔知嘛。飯都唔記得，係啊咁你就餵飯食藥都要你幫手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去睇醫生咧，你要唔要同佢睇醫生啊？第3日車小姐，小姐，係。屋企有小姐一齊住啊？哎呀，有小姐，有哥哥，哦，好啊，即係有哥哥小姐同埋婆婆係咪啊？哎呀，係啊，好，咁佢哋使唔使夜晚返嚟食飯㗎？有食飯，會返嚟食飯。好，第係4個老闆咧？係阿伯店Aberdeen 有7個月， 7個月，呢個7個月點解哎呀，嘅？有照顧婆婆，婆婆死咗，婆婆幾多歲啊？呢個98啊，
97， 97，好係好啊！呢個婆婆都係要做啲乜嘢㗎？有冇唔記得嘢㗎會？係啊，又唔記得嘢，又行唔到。哦，唔識行㗎呢個，咁你點算啊？呢個要抱婆婆㗎？我抱係啊，我抱婆婆。好啊，大唔大隻啊？婆婆高唔高㗎？有個啊，高㗎。係要抱咁換片啊、沖涼你咁大都要幫手個，㗎。係啊，好啊，呢個第4個，第5個咧？第5個喺邊啊？喺手機運，手機灣，係啊，呢個做咗2年係咪啊？係啊，好啊，呢個做乜嘢㗎要？有照顧婆婆，有小姐，屋企有幾多人啊？ 2個人，呢個2年係咪做咗？係啊，好啊， 2年，要幫手做啲乜嘢㗎？有幫手婆婆沖涼、換片咁樣。哦，都要換片、沖涼。係啊，小佢唔記姐就喺得嘛，屋企嘅。乜都唔記得，跟住咧有行到。哦，咁你都照顧好多個婆婆，唔記得嘢喎。係啊，跟住咧有導演。明白，唔記得嘢，你幫手都係換片、沖涼呢啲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跟住咧我買餸有瞓咧，佢又出街唔知喺邊度。哦，即係跟住咧我又又玩。出個街要揾佢。係啊，佢喺屋企嘛，我又買餸嘛，跟住咧佢出去自己。係。哦，咁最尾點樣返屋企咧，揾唔揾到啊？係啊，跟住咧我又揾咧又到啦，佢又喺下邊嗰度，我喺樓下。有公，係啊，哦，係咁嘅，係咁嘅，好多老人家佢好似小朋友唔記得嘢。係啊，咁第6個老闆係而家北角係咪啊？係啊，喺北角，呢個但係要做2個屋企啊，北角同邊度啊？喺雞達，啟德。係啊。interview 冇講係咪啊？冇啊，乜都冇啊，佢有喺屋企冇嘢做，有一個人啊，公公咧喺低落咁樣，佢講咁樣，我又OK 啦，我又要，佢又講咁樣嘛，跟住咧我又做咧，嗯，又做又叫我做喺計得係佢仔咁樣，係啊，又照顧 BB，又照顧小朋友喺嗰度咧，有一個咩啊嗰啲姐姐，工人菲律賓係啊，我叫你同佢一齊做，係啊，唔得㗎喎咁跟住咧我樣。洗廁所又清潔咁樣喎，又9點咧又煮飯，9點咧又幫手照顧 BB 照顧小朋友咁樣喎，跟住咧又瞓覺夜晚嗰啲咧。係。有12點半咁樣，但係你係瞓覺喺 North Point 嗰度瞓覺係咪啊？係啊，喺 North Point 嗰度瞓覺。明白，咁樣唔得嘅。咁你有冇同老闆係啊，講唔得啊？跟住咧我都全部都有照顧女人噶嘛，唔係小朋友，唔係 BB 嘛，我唔識咯。我講咁樣，佢係咯，哎呀試下啦咁樣，我唔得喎，我講咁樣咯。明白，好啊，好冇問題。咁姐姐你識煮係啊，啲咩中國菜啊？你可唔可以講啲名？你識煮咩菜俾我聽啊？有炒菜、脆衫，有咩啊嗰啲有咩啊 broccoli 嗰啲啊，西蘭花。西蘭花係啊，做西蘭花餅。你英文都 OK 即喎，姐姐。You can speak English also, right？我英文咧唔識噶，少少喎。哦，因為你都識講 broccoli，少少英文咯，OK 嘅。係啊，好，咁你識中國菜湯，咁湯你識煲咩湯啊？仲有紅蘿蔔，有咩啊嗰啲，有皮骨咁樣，擺粟米咁樣。好，冇問題，好叻㗎有啦。係啊，有燜咩啊嗰啲雞翼同埋小仔。好好啊，姐姐，OK 喎，你自己去買餸自己諗㗎？係啊，我自己買餸我自己諗。好，冇問題。
你驚唔驚狗啊？我驚啊！你驚狗，大狗細狗都驚係咪啊？哎呀，又驚啊！好，咁貓咧？貓係又驚喎。好都得，冇問題，即係照顧老人家係嘛？你中意？哎呀，好，又中你而家你做咗香港幾多年啊？咁多10年，10年， 10年幾係啊？ 10年幾？好啊，係，好，好冇問題，唔該晒，唔該晒姐姐，thank you。多謝。